面上有好多唔同嘅名嘅，例如街糊式啊、招呼式啊、有型午餐、精緻軟餐呢啲，其實都係同一個意思嚟嘅啫。咁其實係咩意思咧？就係、嗱，咁我哋正常餐咧，咁就係、有菜有肉有飯咁樣分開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可能院舍我哋食三式午餐啦，見到三兜唔同嘅糊啦，分別係菜肉飯啦。咁但係院餐就係中間啊，即係佢望落去咧，離遠睇咧都好似正餐咁，但係你認真咬嗰個質感咧，就係午餐嘅質地。咁就希望佢保留翻食物嘅原狀啦，令到進食嘅人咧都覺得食慾大增啊！係一定係啦，冇錯，好仿真啊！係就咁望落去，俾你揀，你會揀三式午餐定係精緻軟餐啊？梗係精緻軟餐冇錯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免治餐同午餐嘅替代方案啦，係啦。咁我頭先都講咗啦，咁佢個質感係似嘅，但係個樣望落去咧就靚好多啦。好，咁我都簡單講下其實佢個製作原理係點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就將預先整好嘅嘢咧煮好啦。嗱，假設我要去整一個軟餐嘅雞髀咁我就會將啲雞肉醃好晒啦，跟住就煮熟佢。跟住第二步咧，咁我就會將佢加入個攪拌機度，同埋落咗一啲凝固劑啦，或者啲酵素粉去加水，再攪拌佢啦。咁佢攪拌出嚟會係一個流質嘅午餐咁樣嘅質地嘅。咁我哋咧就要加熱啦，因為咧嗰啲凝固粉啦，或者嗰啲酵素粉要加熱咧，先可以發揮佢凝固嗰個作用嘅。咁加熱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就要好快手噶啦。咁加熱之後就即刻倒入個模啦，因為你擺耐咗咧，其實佢自己嗰兜嘢咧就會凝固咗啦，咁就倒唔到模噶啦。咁我哋就快手咁倒模啦。咁你係雞髀啦，咁你就倒落個雞髀模啦。魚咧就倒落個魚嘅模度啦，如此類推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會等佢凍咗凝固晒啦。咁跟住咧就再粒模就再上碟，咁你就會見到係一個雞髀嘅樣，但係佢係一個比較軟身、比較易咬到嗰個質地啦。咁其實都有好多人問，咁我都屋企有人咧有吞嚥困難嘅，咁但係我可以點樣去買到呢啲精緻軟餐啊？其實咧第一個方法就係自製啦，就係頭先我講嘅方法。好似好複雜咁，但係其實咧我哋喺屋企係可以做到嘅。咁第二樣咧，咁啊更加簡單啦，咁就係去買啲現成嘅製品啦，係啦。咁市面上都有唔同嘅一啲，例如可能上邊大家望到呢個其實係一個燒鵝嚟嘅，係啦，佢上面層皮咧，如果你食午餐係食唔到嘅，咁你就拎開層皮，咁淨係俾佢食下邊嗰啲燒鵝肉啦。咁亦都會有啲唔同嘅點心啊，或者係呢個其實係海南雞飯嚟嘅。哇，係咪啊？估唔到啊，真係嚇！咁我哋喺院舍裏邊都有搞唔同嘅活動啦，咁就俾院舍嘅院友自己去煮啦，煮完跟住又一齊食啊咁樣啦，咁啊見大家都好開心。同埋依家咧就會有一啲即係你知老人家好中意飲茶噶嘛，一盅兩件咁樣噶嘛，咁其實咧都睇中咗呢個市場啦，所以其實市面上都有啲軟餐嘅叉燒腸啊、蝦餃啊、嗰啲燒賣咁樣嘅，其實都係真係覺得自己好似喺度上緊茶樓咁。個樣其實望落去都似嘅，係啊，食落去就係一個軟餐嘅質地咁樣咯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唔同嘅一啲供應商去提供嘅，咁就大家係都可以上網去揾下資料啦。我唔特別多講每一間供應商咁樣噶啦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啲就係一啲飲品類嘅，亦都呢個係一個果蓉啦。咁陣間都會俾美蓮試下果蓉咁樣啦。